早上大家好，打翻2026年1月31號啦。咁啊，2026年嘅1月份最後一日啦。咁啊，早咗起身，冇乜嘢做就拍下片啦。咁其實點解會拍片呢？因為呢，琴日呢，小弟呢就做咗啲嘢啦。咁見到台頭有兩隻 Rolex 啦嚇，咁一隻 Submariner，咁啊上一代款嚟嘅，咁呢隻係之前買落噶啦，咁啊金鋼咁樣。咁話説老婆大人見到關長見到，咦又好似好想要喎。其實之前佢成日講起想買沙士噶啦，咁就最終係咪排好隊啦？其實而家係易排好多嘅，相信嚟講咁係啦，咁啊大家識玩 Rolex 都知咩事啦。咁啊沙士琴日去咗嗰度 AD 通知咗我有得攞，跟住咪即刻同關長講：喂，你隻錶有啦！嗱臨去整啦，咁就同佢買咗啦，小弟當津貼也好，咩都好，送咗俾佢啦。咁有啲佢自己出少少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啊當情人節禮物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即係沙士其實係都唔需多講噶啦，只不過係同大家開心分享下咁啊，同老婆入去 AD 度咁啊即刻買咗佢去開心嘅係啦。咁但係都係嗰句，其實我另一個目標就攞翻隻紅心翻嚟戴咯，係梗係交換禮物啦，呢啲嘢一定係咁做噶啦，咁樣係啊，大家心中有數知咩事啊，不過都開心嘅，因為始終都佢由佢第一次出呢度講都排唔到，跟住直至到係啱啱加咗價之後就多咗啲貨咁啦，唔理啦，咁啊即刻有啊即刻俾錢啊，唔好諗咁多，係啦，今日分享住咁多先啦，即係話説都同老婆都話，關長大人話想要呢隻錶買到啦，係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